節啦嗬，又係我哋簽關單期嘅日子啦嗬。哦，之後攞非常之熱鬧，非常熱鬧，睇有咩好睇個？耶！接下來用現音帶大家感受我哋湛江個年麗遊神有幾年啦。喺我哋湛江比過年更加有氣氛個就係年麗遊神啦。我哋簽遊神每一戶至少要有1個人參與，我朝頭佬早收檔回來哋。獅子不一定抗野，也有可能係可愛啦。睇睇醉獅，哦，對呀。哎呀！獅子一回頭，萬事不容愁；鑼鼓一響，黃金萬兩。咁重要嘅節日，點可能少得到雞呢？白雞宴。拜完公就開始食飯，嗰個係我哋屋企今日嘅菜式。除咗我哋村民自己有，今年仲請咗專業嘅醒獅團來食宴飯。我哋一齊睇睇佢哋精彩嘅表演。摸下就落雨哋。今年真係風調雨順，順風又順水哈，就係辛苦嗰裝靚仔哋。落雨哋。接下來個表演冇眨眼。